好咁啊，首先咧，而家要跟嗰個咧就係教你計3 by 3嘅 matrix 啦，3乘3嘅 matrix 嘅 inverse 啦，嚇。咁我哋咧熒光筆刻呢條式先，主要條式就係呢一個，哎呦，邊個咧就係呢一個，係啦。咁啊 A 嘅 inverse 咧就等於翻1 over determinant 啦，再乘翻 adjacent A。咁啊 determinant 咧就畫金魚我知道，咁但係咧呢個咧就唔係吧今次嚇，唔係畫金魚，今次咧就畫個形，因為3 by 3又唔同啲啊。阿 Clamber 咧佢就整到好鬼死搞笑咁樣嘅。咁啊點樣跟咧？咁我同你玩翻個 shape 先啦，一定係你可以諗啦，就逆時針同順時針相減。你講咩咧？嗱，咁我哋咧一齊睇睇啦。首先咧就呢度咧佢要咁樣嘅。咁啊我抄多次個 A 喺呢邊啦。咁啊我哋寫翻啦。嗱 determinant A 咁點樣等於咩咧？即係而家講個分母先啦。determinant 咧就等於翻睇住嘞噃。咁啊就首先呢一個我哋要乘落去啦。呢個要相乘，即係 AEI 咁啊乘落去啦，左上咪乘落去，咁即係要抄翻上嚟呢度咯喎，要乘落去。咁然後咧再兜翻上嚟，你諗下就好似逆時針咁樣再兜上嚟，再兜上嚟嘅時候咧就然後再加咩咧？就加呢一個乘翻好遠嘅 G 咁樣，係咪好似接受唔到？即係好似跟緊呢度咯喎，就係呢度啦，乘翻好遠嘅 G，即係乘翻呢一粒。即係其實都係三粒相乘啫嘛。如果呢度講翻就係 BF 啦，F 乘 B 啦，再乘 G 係嘛？咁咯。咁然後咧就再加咩咧？再加呢一個 GH 啦，乘翻個死正總就呢個啦，係嘛？即係咁樣咯。呢個就乘翻最尾呢一個，係啦。咁呢個咧我就叫做逆時針啦，係嘛？係逆時咁樣兜翻過嚟嚇。咁我哋就話呢個就係 anti-clockwise。anti-clockwise 啲啊，全部都係加晒佢咯。咁我哋睇翻咧，其實真係下低呢度啦，跟翻一次咯。嗱 AEI 就呢個啦 ，A 乘 E 乘 I 啊嘛，加翻啦，譬如呢邊啦，合 D 乘 H 乘 C 啦，就呢個啦。咁再呢個點樣嚟咧？就係 GBF 啊嘛，就係 B 乘 F 再乘翻 G 咯，咪呢個咯，得。咁將呢度加晒佢，咁我哋俾個括佢好冇？括啦。要俾翻個括佢啦，然後就要減咯噃，然後就要減嚇，咁我哋減咗呢個減咯嚇，減乜鬼嘢咧？咁樣減翻嗰邊咧就順時針兜翻，順時針兜翻第一筆咧就係右上至左下，咁我哋兜呢邊啦噃。嗱，你畫多次出嚟先好冇？然後就再兜多次啦，唔同顏色筆畫啦嚇，將呢一個 matrix 咧就抄多次喺呢個位，我又試下兜一次俾你睇啦噃。好，又兜咯。嗱，咁呢個咧就即係右上至左，因為要順時針咁樣兜啊嘛。咁所以呢度咧，首先咁樣呢個乘呢個，你乘呢個，咁咯。咁又畫翻啦噃。即係 E 乘 G 乘 C 乘 E 乘 G 啦。然後咁樣再兜翻上嚟呢邊嚇，順時針咁樣兜翻過嚟呢邊。咁所以變咗咁樣兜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會變咗 B 乘 G 啦，再乘翻好遠嘅 I 啦，喺度。呢個再兜翻上去嘞噃，即係呢個咧咁樣順時針之後咧，呢條就兜翻上去，乘翻好遠嘅呢一粒，係咪啊？好，跟住最後咧就呢個乘呢個乘翻嗰個，所以呢就 F 乘 H 啦，再乘翻 A 啦，得咁呢度抄翻上去咯噃。呢邊咧呢個乘呢個啦，就乘翻呢邊嗰個死正總，搞掂。咁你畫到咧，好似係兩隻嗰啲蜥蜴腳咁樣啊！嗱，
呢個咪左邊先係腳啦嚇，呢個右邊先係腳，咁呢度個減號唔知咩嚟㗎，係咯。你諗下踎低嗰下，你咁樣直接正望埋佢就唔係好似先係腳咁嘅 feel 咯，聽到？咁啊嗱，咁我哋睇翻啦噃，嗱咁呢啲咧，我想以你易記啲咧，我就想玩咧就係減括弧呢度加晒去咁樣咯。咁所以咧我就改條式啦，就知呢度減括弧咯。呢個咧其實就加晒佢，呢個又係加晒佢咁樣嘅，咁啊易記啲咯。嚇，總之咧而家兜親嗰啲咧都係加嘅。嗱咁啊，當然啦，同一條線就乘晒佢啦。咁我哋跟多次快嘅啦噃啦。首先 CEG 咧就呢一個，跟住咧下一個咧 FHA 咧就呢一個，跟住咧就到呢個 DBI 咧就呢一個嚇。咁啦，呢個就會計到 determinant 啦。有問題。咁呢個咧應該就會擺分母嘅，擺呢個位。OK， 好，跟住啊到下一個就計adjacent A 啦。adjacent A 咧真係想打我嚇。不過咧，我哋試下由呢度咧計個 determinant 出嚟先，好冇？嗱，個 A 喺呢一度，我俾咗個題目你啦，係咪？嚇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試下計個 determinant 出嚟先啦。咁啊點樣計咧？咁啊，你用翻頭先個兜法就得㗎啦，其實嚇。咁啊，2乘2乘3咯，跟住再加2乘1乘1啦，再加3乘2乘2啦，咁樣兜係嘛？咁咯。咁我哋睇一次啦。咁啊，呢一個係我俾你嘅 example 啦。咁我哋睇一次點樣跟先。嚇，首先咧，嗱咁講一次啊，2乘2乘3就呢一個啦。再加翻咧呢一度即係我同佢寫嘅位有少少唔同咁解啫。咁但係咪加翻咧2乘1乘1咯，咁就呢一個。再加翻咧3乘2乘2咯，就呢一個。得兜唔兜到？嚇，然後再減翻後邊咧，就相加翻咁解啫嚇。咁啊，就兜多一次啦，好冇？兜多一次俾你睇啦。咁啊，首先呢一個2乘2乘3咧，呢個就係呢條嚟嘅。我先寫翻落去咯。再加翻咧2乘，嗱兜翻上嚟啊嘛，兜翻上嚟冚過去。咁啊2乘1再乘翻呢邊個1咧，就呢個位。2乘1乘1咧，呢個就係呢個啦。咁啊，你冇兜翻俾佢睇咯。呢個嚟嘅，得。跟住再啦，再加翻咧呢邊兜落嚟之後咧，跟住再呢邊兜翻過去啊嘛，係嘛？呢邊兜翻過咧，其實就呢個咯，就咁啦。OK， 好，跟住之後咧就肯定係減數嚟㗎啦。咁我就俾翻括弧佢啦，頭先講過。咁然後咧就減翻減翻乜嘢咧？咁樣減翻呢度咧，我哋抄多次過嚟啦，然後再睇會好啲。咁啊，將 A 呢度啦抄翻次過嚟啦，我哋。咁然後咧就再試下呢邊啦，都係咁樣做嘅其實。你咯噃，咁啊首先咧順時針啊嘛呢個，咁啊所以呢個咧兜落去，咁呢221咧就係呢個啦，係咪？咁然後再咧就咁樣兜翻上嚟，而家玩順時針啊，兜完之後呢度上翻嚟啦，再過翻嚟呢邊3乘1乘3啦，所以就呢個。再加埋咩咧？再加埋呢度咧，繼續順時針落去，所以2乘啦，四正總。係啊，漏咗添，呢個就係2啦，乘2再乘個四正總，3條2啦，跟到就呢個。咁就得啦。咁我話過啦，呢度咧要用中括號啦，減埋佢噶嘛。
咁如果你用咗中括號嘅時候咧，入邊全部都係要即係用加號啦，得。即係呢度咧就全部加晒佢，咁呢度全部加晒佢，然後先至減埋一堆，咁你會計到就係5㗎啦，得，明唔明個玩法？嗱，即係呢度你肯去記個形狀就已經得㗎啦嚇，呢啲就買喺度記金魚啊，記呢啲腳啊咁樣咯嚇，兩睇好 OK 嘅時候咧，咁啊就再而家要教你咧就係點樣去整一個 transpose，sorry 整一個 adjacent。adjacent 點樣搞咧？adjacent 咧原來就係呢一紮嘢嘅 transpose。咁呢扎嘢又點樣記咧？好煩喎！嗱，呢一個左上角咧，要咩 E 係要計 EIFX 嘅 determinant 嚇，咁即係點啊？咁啊好難明喎。咁其實咧，要同你咁樣跟先。第一步咧，你要記翻個形狀先啦，就係上下左右都要負嚇。咩上下左右都要負啊？嗱 transpose 咧就肯定要有㗎啦嘛，繼續 T 寫翻喺度啦，然後就玩翻啦。乜嘢啊？呢度都要負晒佢，負晒佢，負晒佢，負晒佢。呢個就叫上下左右都要負啦。你咪可以咁樣講啦，你咪當係兩隻眼，而家一個嘴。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薛家燕個粒咯，好。咁咪易記啲咯。兩隻眼一個嘴，薛家燕粒墨係咪？嚇，咁咪易記啲啦。咁啊，上下左右都要負，個口訣就係咁樣。咁然後咧，之後咧就全部咧就畫金魚。呢個全部畫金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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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全部畫金魚。咁點樣畫金魚咧？就同你跟一跟啦，喺右手邊啦。我哋又畫多次個 A 出嚟啦，好嘛？畫一次個 A 出嚟。咁啊，教你點樣諗嘞噃。我哋要畫3個添喎，要話。嚇，咪大家字細啲啦，如果咪畫唔到3個啊。其實就你睇熟咗就可以唔使咁辛苦噶啦。好，而家就介紹你搞邊粒咧。其實呢度有1粒、2粒、3粒、4、5、6、7、8、9粒噶嘛。好，而家就教你咧就睇邊粒先呢？好，咁啊熒光筆 highlight 啦，我教你睇呢粒先。我教你呢度係計呢粒先。咁呢粒咧，我就用呢一個去同你跟。呢個同你跟，哇咁粗嘅。咁啊呢度咧，原來要跟嘅方法咧就係、我哋點知係呢啲玩金魚咧？係嗱，如果 E F H I 咪即係呢幾粒咯。E F H I 咪即係呢幾粒咯。呢幾粒咧就咁啱啦，就同第一呢個字咧一啲關係都冇。嗱，呢個叫第一行第一粒，係咪？咁其他 E F H I 咧就完全冇個一字，打橫打直都冇個一字。咁我點樣整走佢咧？我哋可以咁樣睇。唔該筆繼續啦，我哋咧就可以咁樣呢個。即係所有同個一字有關嗰啲咧，我哋都打個10字落去。同一字有關，打個10字落去。咁你點樣做咧？跟住下一步做嘅嘢咧，我哋就喺呢度畫金魚，咁都得。嗱，因為呢個第一行第一個啊嘛，所以同一字有關嗰啲都唔要去。咁喺呢度畫10字。咁我哋咧就畫金魚啦，其他就識筆啦。咁所以呢一個乘呢一個咯，減翻呢個乘呢個。見到條金魚啊，睇到咯。咁所以如果咁樣講法咧，就係2乘3減翻2乘2啦，得。冇問題。2乘3減翻2乘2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試下啦噃。咁啊，
係咯，咁呢度點表達咧咁樣？咁所以呢度咧就2、3餘6，咪咁樣寫落去咯。2乘3，減翻咧2乘2，寫細隻啲啦，你知啊？咁所以咧，好明顯就等於答案咧，咁撳機啦，即係2啦，係咪？即係2啦，即係呢一 part 就係2嚟嘅噃。問題。咁第一嚿咧就禮成做完啦，即係第一 part 就做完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就抽多幾個同你玩下啦，好嘛？咁啊呢個啦，呢頭近啊嘛，嗰頭近嘅時候，咁我哋點樣搞咧？咁啊我又試下啦噃，呢一嚿呢個負咧就擺過啲先啦嚇。咁呢個係負嘅，點解咧？咪即個 Clamber 就話，總之係上下左右都係負，中間啊左上右上，即係左上右上左上右上呢個右下左下咧都係唔使負噶。咁呢度我哋要跟下點樣做咯噃。好，咁呢個咧就呢度，咁咧同佢有關所有嘢咧都唔可以存在，呢個叫第二行第三個嚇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又喺度打翻十字，即係以呢個第二行第三個嚟做中心，打翻十字俾佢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玩金魚嘅時候咧就唔可以涉及呢啲啊。咁點樣玩咧？又係啦，咁啊轉顏色筆，咁我哋咧就咁樣兜過嚟咯，減翻佢咯。呢個乘呢個，減翻咧呢個乘呢個嘅，咪得㗎啦，冇問題。好，咁即係點啊？我哋又寫翻條式啦噃。咁而家做緊嘅咧，我哋第二支熒光筆mark翻咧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呢度。咁所以就2乘2咯，減翻咩啊？減翻咧就呢個1乘1喎，係嘛？咁後面就等於翻啦，即係3啦，係嘛？咁咯。咁啊禮成㗎啦。咁但係咧個問題你要加個負喎，係嘛？呢個本來呢條3你要加翻個負喎，咁所以最終咧你就要合拼喺，就變成咧-3啦。但係正常唔使加個負就冇問題嘅，咁啊但係而家你要加個負啊嘛，就-3啦。呢OK 嘛？咁我哋又揾多個再做多次好冇？咁今次咧我想做邊個咧？嗱，你試下做俾我啦。嗱，我今次咧就想做呢一個第三行第二個嚇，咁你試下做俾我第三行第二個啦，呢個。咁你揾第三支熒光筆 highlight 翻呢個 region 先啦，即係我哋而家試啫嘛，係咪？咁臨尾要加翻個負啊！你記住啊，呢個咧就係下嗰個嚟噶嘛。好，你又幫我用熒光筆咧，就整走翻呢一個先。咁即係呢個間個十字啦，要即係最下低嗰個要間個十字。咁即係呢度咧，你試下做咯噃，睇下得唔得？即係呢個間十字啦，係咪？間完十字之後呢，個金魚點樣畫咧？我哋睇翻啦，就係呢邊啦。呢個乘呢一個，哎呦呦呦呦！呢個乘呢個咯，再減翻呢個乘呢個，係咪？冇問題。所以呢度咧就寫翻2乘2啦，再減翻啦2乘3，
應該正常咧就等於翻呢一個咧就負2係咪？咁但係呢個問題就係、因為呢度有個負嘅關係，咁所以咧最終咧你會得到嘅答案咧就係正2啦。點解又係呢個負嘅影響咯？好嘛，如果當你咁樣做晒嘅時候咧，咁啊，你會出到啲咩答案呢？咁樣，我哋睇下嘞噃。當你做晒嘅時候咧，你應該就會出到一個咧，咁啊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就俾翻呢一個個製成品你睇嚇。咁你應該就出到咧嗱，中間嗱呢一個啦，你唔使好似咁樣抄噶啦嚇，你自己好似我咁樣做啦，做就呢啲撳機。咁然後咧就寫翻個答案啦，應該會計到一個咧情況就係咁樣嘅，就係點啊？呢度啦，呢一個擺喺邊度咧？擺呢個位啦，其實就等於呢嚿嘢嘅。OK 先嚇，咁啊，你睇翻上高啦嚇，呢個正2啦，咪呢個位咯嚇，等於呢嚿嘢。咁呢個嘢再 transpose 咧，就係將佢打直就變翻打橫，打橫變翻打直。呢個其實識㗎啦 ，transpose 係最簡單嘅，咁所以先會等於呢邊，先會等於翻呢一個。唔得，咁我哋跟翻啦，咩 transpose 啫？跟多次啦，呢個打直啦，咪所以呢個打橫啦，就變咗呢個打直。所以你唔好忘記臨尾仲要 transpose 嘅喎，唔得，咁咯，掂。好，咁啊嗱，我哋睇翻條式先，條式咧講到明咧，就要話除翻 determinant 噶嘛。determinant 我哋一早應該要計咗先嘅，咁咧就除翻5啦。頭先我哋話係嘛？determinant 計到5啊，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度咧就會除翻5啦。有問題？頭先嗰個咧講一次就係你 transpose 完之後，即係呢一嚿嘢，呢嚿嘢就叫 adjacent A 啦 ，adjacent A，然後就再除翻個 determinant 5咯，咁就係答案啦。3乘3 matrix 就係咁樣嘅。呢啲大約會幾多分鐘一題咧？呢啲快則5分鐘，慢則就直到永遠呢啲嚇。咁緊啦噃。